Omicron 變種病毒，被稱為 Arcturus 的新冠變種病毒。根據世界衛生組織 WHO 於4月13日發布的資料， Arcturus 在全球29個國家及地區，包括英國、美國、新加坡等地均出現病例，而且此變種病毒亦越趨流行。專家稱 Arcturus 傳播能力較此前的病毒株高，可能會在未來數星期越來越流行，但全球爆發的機會仍是未知之數。阿靚魚腥草點話？30咋？咁買半斤。30咋，人哋賣好貴咩？我唔知啊，冇得買啊！我中意喺度買，佢嗰啲咧甩晒毛啊！反而咁大嘅30咋。煲咩啊？煲青欖蘋果桔餅同埋呢個。我咁多嘢煲，我淨係買個煲。嗰啲桔仔，嗱你聽到啦。如果你哋煲咧，就煲蘋果桔仔啊，酸欖。嗰啲係青欖啊，加椰子啫嘛。係咯。喂，好唔該晒。唔該。喂，魚腥草啊，呢度半斤15蚊，喺而家呢個時間超抵㗎啦。現代藥理學發現，魚腥草含有魚腥草素，有抑菌抗發炎嘅效果，可說是中藥裏嘅抗生素。另外，亦含有橘皮素，可以擴張腎動脈，增加血液與尿液量，可用在利尿。魚腥草用於治療感染、發炎症狀，如呼吸道嘅感染、結膜炎、慢性嘅鼻竇炎、反覆性嘅口瘡潰瘍、腎炎、泌尿道嘅感染、盤骨腔發炎、放射性嘅腸炎和病毒性嘅腸炎等㗎。關於魚腥草嘅記載，最早出現喺《名醫別錄本草經疏》，係可治療肺癰即係呼吸道嘅感染病㗎。魚腥草咧，因為藥效廣泛，喺日本被稱為十藥。How tiny a herb？ 有以一敵十嘅意思㗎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啱啱片頭都睇到魚腥草嘅資料啦。其實魚腥草咧，我拍過幾集噶啦。魚腥草煲蘋果啊，魚腥草煲湯啊，咁都講咗俾大家聽。魚腥草係一個好好嘅消炎嘅，尤其是喉嚨痛咧。嗰陣時咧，我一喉嚨痛咧，哇，鉗鉗聲咧就要煲魚腥草飲。喂，大家都睇到佢魚腥草又叫做十藥王啊！如果喺日本嚟計，叫做十藥。咩叫十藥咧？以一敵十，哇，犀利啦！我喺街市度買咧就30蚊一斤。喂，早過1年半載啊，要26蚊斤，根本就基本上冇貴過啦。買魚腥草大家都見到啦，一定要買啲粗粗地嘅，同埋有好多呢啲鬚嘅，有啲腍白白浸到爛晒嗰啲你就唔好買啦。不過而家呢個市況嚟計咧，見到就買嚟煲啦，非常之好嘅。即係同大家講啦，咁魚腥草個好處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呢個魚腥草咧，喺中醫嘅角度咧，佢可以治療肺癰。治療肺癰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呼吸道感染疾病。喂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啲基本上你舐咗嘢或者未舐嘢咧，個呼吸道咧都係有唔舒服嘅。所以咧，煲魚腥草就最好啦。頭先都見到我啦，我喺食飯之前啊，就已經將個紅蘋果煲一煲先啦。因為咧蘋果水咧係要有味啊嘛，咁你一煲一陣就唔得嘅，所以我煲咗佢嗰一陣啦。而家就可以再煲啦。再煲滾佢，其實我已經煲咗佢幾個字，焗咗一陣噶啦。咁仲有喎，我今次就買咗半斤啫。咁通常嚟計煲湯我就掉落去啦。不過咧，其實魚腥草咧係最尾煲好10分鐘之前落去煲10分鐘，跟住焗10分鐘就好啦。半斤我哋用唔到咁多嘅。我哋咧就攞啲出嚟，浸下佢，洗下佢先。好簡單。哇！佢今次呢啲好靚啊，好醒目啊！呢個阿靚啊，好醒目，一
入咁多魚腥草，佢一日賣好多包。嗱，我今日咧就半斤，大約咁就落半斤就8兩，大約落3兩到啦。我唔落多啦。咁臨煲之前咧就洗下佢。呢啲可以咧就收翻落個膠袋度，擺落雪櫃煲2日都得嘅。嗱，因為呢度咧我諗住煲4杯，一人1杯。嗱，咁洗下佢咯嚇。洗一洗佢就得噶啦嚇。佢又唔係好污糟嘅，你睇到啲泥沙啦。咁洗得過分咧，呢啲鬚甩晒咧就唔掂啊嚇！即係要話俾大家聽。嗱，咁樣 OK。好，煲佢10分鐘，10分鐘好咯喎，因為太過耐咧，佢嗰啲消炎嘅作用咧就冇晒啦。跟住再焗佢10分鐘就飲得啦。好，嗱，煲好10分鐘，再焗10分鐘就倒俾大家睇下佢係咩環境，好冇？20分鐘之後就再同大家講啊。魚腥草已經煲好咗10分鐘，焗都焗咗10分鐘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一家咧就咁每人1杯咯。嗱，啷隻杯先啦，咁呢個係最快捷嘅方法嚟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蘋果有味咧，就首先咧就煲咗啲蘋果水先，好似我頭先咁樣情況咁然後咧就焗一焗佢，跟住最尾就10分鐘就落魚腥草，煲10分鐘就焗10分鐘就得啦嚇。嗱，而家就飲得啦。嗱，倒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每人就1杯就得啦，搞掂。係嗱。煲好咗個色特別濃郁㗎，呢度就係我哋而家就每人1杯啦。一陣轉頭，喂，仲想飲喎，咁一日可以飲幾杯都得嘅，呢啲冇問題嘅。呢個時間嗱，頭先嗰包魚腥草咧，我就包翻好，擺翻落雪櫃，聽日又再煲咯，一樣咁嘅道理啦。嗱，希望大家都有機會試下呢個魚腥草煲蘋果。而家呢個時間真係要飲呢啲對於大家嚟講係只有益處冇壞處啦嚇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分享魚腥草蘋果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買泰式嘅吹雞醬，唔係燒雞醬，哇，賣晒啦！哇，呢支大嘅而家係730毫升，24個半一支啊！不如我買材料翻去自己整泰式燒雞醬咯，乾葱頭4蚊包。